喺澳門或者係拱北返工嘅朋友仔啊，如果你近排喺拱北下灣呢度睇樓，覺得咧啲樓又比較舊，又想去西區，但係每日又唔想使2-3個小時嘅話，喺呢個返工嘅路上，你一定要睇下我哋呢套單位81平方嘅全新裝修未入住過嘅房啊！密碼鎖入門啦，然之後呢邊咧就廚房。如果你係覺得有油煙嘅話，我哋可以整個推拉門都可以隔離油煙嘅喎。咁我帶大家咧去睇下我哋嘅休息間啊。呢邊咧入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，洗手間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單位去翻拱北口岸咧，大概係1.2公里左右。去翻我哋嘅16小同埋11中學都係10分鐘步行就 OK 咯喎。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啊。如果中意全新未住過嘅單位嘅朋友仔，關注珠海新姐，我線下可以帶你睇現場。